根據心理學講咧，點解咁多男人中意去滾啊？咁多位女士，你知唔知點解咁多男人中意去滾啊？嗱，唔信我做個調查，有邊位男士曾經去過滾嘅舉舉手啊嘛？冇啊！江門冇人滾㗎，男人中意去滾啦。聽住啊，唔好嘈啊，女士啊，留心聽下。點解咁多男人中意去滾啊？你諗下，一個男人去到嗰啲卡拉 OK 嗰啲風月場所嗰度咧，我想問你，嗰啲地方靚唔靚㗎？靚。你屋企靚唔靚㗎？唔靚。嗰啲底衫褲四圍墊㗎係嘛？跣腳㗎係嘛 ？OK， 好啦，仲有喎，嗰啲女人喺卡拉 OK 靚唔靚㗎？係咪香噴噴㗎？仲有一樣嘢喎，最大鑊係乜嘢咧？就係嗰個男人一入到卡拉 OK 嘅時候，嗰個女人嘅反應係點㗎？係咪一見到個男人入到嚟嘅時候，個女人第一時間見到個男人入嚟，即刻老細係嘛？做咩咁耐唔嚟啊？掛死我係咪啊？哎呀，捏下個膊頭先啦係嘛？飲杯酒先啦，食口煙先啦係嘛？錫啖先啦係嘛？搞到個男人戇居居咁揸住煲下煲下，以為自己真係好受歡迎係嘛？跟住啲人問佢先生你咩生肖㗎？我生肖屬水魚㗎係嘛？你係咪咁㗎？你唔知啊，你未去過，你點知啊 ？OK， 嗱，點解個男人啊係咪好享受嗰種被尊重嘅感覺啊？點解佢咁享受呢種被尊重嘅感覺啊？因為佢返到屋企從來冇呢種感覺，佢返到屋企成隻鵪鶉咁嘅。佢返屋企有呢種感覺，佢使乜出街揾嗰種感覺啊？我想問下咁多位，有幾多位太太而家個老公一返屋企，第一時間你見到個老公入門口，你會話老公，你會咁樣㗎？有幾多個會係咁啊？有啲衰到個老公返咗嚟都唔覺㗎係嘛？咦乜你響度㗎係嘛？係咪啊？以前叫個老公叫咩啊？愛人，而家叫個老公叫咩啊？死佬。仲有啊，咁多位，我想問下你，有幾多位朋友而家朝頭早瞓醒覺，一擘大眼見到你老公瞓喺你隔離，你會對住佢笑嘅？請舉舉手。你睇下幾悲慘，一個都冇。有啊，你朝頭早見到老公仲笑㗎？出糧嗰日啊！但係大家記唔記得？可唔可以諗翻轉頭？想當年你同你老公洞房花燭夜嗰日。嗱，幾廿年前都唔緊要，諗翻一齊諗翻雷電交加嗰日啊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咪兩個一齊瞓醒覺？一齊瞓醒覺嘅時候，大家你見到我，我見到你，大家冚住張被，係咪你對住我笑，我對住你笑㗎？跟住大家心諗你仲唔死係咪咁樣啊？點解嗰陣時你會笑？你老公見到你瞓醒覺喺隔離笑嘅時候，佢話：啊，呢個女人喺我隔離，佢幾幸福。好，我要照顧佢。男人好易搞嘅啫，佢好中意一啲弱者嘅。OK， 點解咁多婚姻有問題？因為而家好多女人變咗強者，男人變咗弱者。嗱，根據宗教裏邊咧，我唔係信基督教，我引用聖經嘅一句説話，講乜嘢叫婚姻？唔係我講㗎，聖經講㗎。咩叫婚姻咧？婚姻男人好簡單，你只要對個女人愛佢愛到如骨如肉。女人嘅責任仲簡單，得兩個字，就係順從。簡單啲講，老公講乜你得一個音嘅啫，就係但係而家點解咁多婚姻有問題啊？因為好多男人對個老婆唔係如骨如肉，當佢如衣如服；女人對個男人唔係順從，係一言九鼎，佢講一句我頂佢9句。咁有乜辦法呢啲婚姻唔破裂啦？嗱，你諗下一個男人，佢有一日，如果佢識咗第二個女人啦，佢同個老婆講：我要同你分開啦，我識咗第二個女人啦。個女人咪攬住佢喊苦喊忽㗎，老公你唔好走啊！你走咗我會死㗎，係咪咁啊？跟住個男人點㗎？係咩？你會死嘅咩？早講嘛，真係麻煩啫。是但啦，要埋啦，係咪咁㗎？係咪真係嗰個女人冇咗個男人會死啊？唔係，係個男人好享受嗰個女人冇咗佢會死嗰種感覺。男人係好自卑嘅，佢好中意人哋冇咗佢唔得嗰種感覺。但係女人唔會㗎噃，你成日個女人識得第二個男人，佢同個老公講：我同你分開啊！跟住個老公咪攬住佢：老婆你唔好走啊！你走咗我會死㗎。個女人點講㗎？喂，你死遠啲喎，大佬！
你唔好整污糟間屋喎，係咪啊 ？OK， 女人係唔享受你冇咗佢會死嗰種感覺，佢會覺得你好冇用啊，唔該你爭氣啲啦。兩種人嘅荷爾蒙係唔同㗎。太太，如果你要個老公怕你，呢個係好蠢嘅行為。你老公係唔使怕你㗎，你應該讚到佢發神經。佢冇咗你嘅鼓勵，乜都唔敢做，咁個女人就叻啦。即係等於個老公翻咗嚟屋企出完糧嘅時候，阿仔，老豆又出糧啦，快啲俾啲掌聲佢，好嘢，又衰啦，再揾個，真係啊！男人啊，好似海洋公園啲海豚咁嘅咋？你咪掉條魚俾佢食，佢打兩個關頭俾你睇啊！跟住你再掉條魚，佢又打兩個關頭，你唔使理佢啫，係讚佢讚到發神經就得㗎啦。仲有一樣嘢，男人係好需要人哋支持。你知唔知世界上最蠢嘅女人啦，就成日講一句説話。嗱，講呢句説話嘅女人咧，多數有離婚嘅機會㗎。如果你講過，小心啲啦，就係成日同個男人講一早話你㗎啦。呢啲説話唔講得㗎。啊，識得笑嗰啲都知道賴嘢㗎啦，話你聽。嗱 ，OK， 嗱，我有一個14年嘅臨床經驗，可以教你一樣嘢，可以令到你老公對你死心塌地。有冇興趣聽下先？你唔拍手喎你，都唔聽喎。我通常發覺唔拍手，我使乜聽？我老公唔知幾聽我話，佢見到我立正。你每日好事嚟啊！OK， 好啦，聽唔聽先？聽嘛，嗱，好簡單啊，留心下，講一次嘅咋，好簡單。啊，今晚女士啊，聽住啊，你臨瞓之前，好使得㗎，個個用過都係一流啊。好靈奇啊嘛！嗱，今晚臨瞓之前，你瞓喺張床嗰度，笑乜鬼啫？瞓張床都笑得咁開心嘅，諗埋啲衰嘢啫。OK， 着住衫啊，唔好誤會啊！瞓喺張床嗰度，好啦，你攬住你老公。OK， 要攬住啊，唔攬住冇效啊，講明啊。跟住咧，你揸住佢嘅手，冇揸錯啊。跟住咧，望住佢隻眼。如果佢唔望你咧，閃開你追住佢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跟住咧，同你老公講，攬住佢，揸住隻手，望住眼，跟住同你老公講：你老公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先發覺，原來嫁咗俾你之後，就係我人生最大嘅幸福啦，耶咁樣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咁肉麻嘅嘢都講得出，知唔知點解要咁講啊？因為反正你都嫁咗俾佢啦，幾大都讚到佢傻更更啦，係咪先？你知唔知男人乜都可以唔要，唯一唔可以唔要嘅就係個死人面啊！你見唔見到啲墳場咧？大部分咧死咗都連張相上去，冇人連個籮柚上去嘅。因為死都要乜嘢啊？面啊 ！OK， 嗱，你諗下，有一個男人走去買橙，咁啊10蚊5個橙，佢翻屋企，老婆，你睇下我10蚊5個橙，講價講到10蚊7個，俾我呃多2個幾威？跟住個女人話：哎呀，老公咁醒啊，咁都俾你呃多2個啊！過嚟，抵錫，錫鬼咗個老公一啖。跟住2個你住我住你，住咗個幾鐘頭。呢個女人叫咩啊？旺夫。因為個男人做完任何嘢都俾呢個女人支持同埋讚賞啫。OK， 我想問你咁多位男士，如果你嘅生命裏邊有咁嘅 fans， 你做乜都覺得你勁啊，覺得你勁啊 ？OK， 你覺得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所有男人都中意呢啲女人嘅，不過大部分嘅女人都唔係咁嘅。因為個男人攞住10蚊5個橙翻屋企，老婆，你睇我幾犀利，10蚊5個橙，講價講到10蚊7個，俾我呃多2個。跟住你話有鬼用咩衰佬，叫你唔好俾佢呃㗎啦，爛嘅你睇下。呢兩叫咩啊？客戶。嗱，但係咁喎，咁多位男士你唔好怪呢啲太太喎，嗰啲女人係慣咗咁講嘢，因為佢阿媽係咁教佢。中國人最缺乏嘅係欣賞能力。大部分嘅中國人啦，由細到大啲爸爸媽媽，你而家都咁教仔女㗎，你教人哋睇人哋啲衰嘢㗎。你睇下佢又考第咩啦？佢又俾阿爸打啦，佢全部教人睇啲衰嘢㗎。睇電視都係㗎喎，你唔睇好嘢㗎喎，邊個攞諾貝爾獎你唔記得㗎喎？邊個死得最慘你記好耐㗎喎？911係咪好多人睇電視㗎？睇好多年啦，係咁重睇都好開心㗎係嘛 ？OK， 仲有一樣嘢，中國人有一樣嘢好慘嘅咧，就係佢哋唔知喺邊個學翻嚟，佢哋中意用惡嚟表達愛㗎。你留意下一個女人，如果煲咗煲湯，煲好多個鐘，煲俾個老公飲，好錫個老公嘅喎。佢煲完個煲湯之後咧，滗咗碗湯俾個老公飲啦，佢會點同個老公講啊？飲湯啊！
煲好耐啊，飲多碗啊，係咪咁㗎？佢唔可以好温柔㗎，我煲可能飲高快啲飲啦，佢自己講完之後，佢都嘔㗎。點解你咁惡嘅？因為我愛佢咯，越惡越愛咯。例如朝頭早起身好凍咧，係咪啊？着衫啊，哎呀，凍死你啊！做乜咁惡啊？我愛佢咯。咁多位改變下呢種觀念，唔係惡就代表愛㗎。你試下嗱，聽我講，有一日喺你老婆後邊攬住佢條腰，喺佢耳仔邊輕輕咁同佢傾下偈，你信唔信乜都有得傾？爭錢都唔使還，唔係講笑㗎。有時咧温柔啦係溝通㗎，好多人係中意惡，但係呢樣嘢係要戒㗎嚇。嗱，所以咧中國人有句説話，佢話百世修來同船渡，千世修來共枕眠。兩公婆瞓埋一張床，好多百世嘅修為收翻嚟，千祈唔好要證明自己啱，因為中國人好中意咧就要鬥嘅，鬥唔睬。係嘛？鬥你睬翻我先，跟住要贏啊！你又唔睬我唔睬你，跟住鬥到咧嗱，佢卒之打翻俾我，我贏咗佢打俾我先，弱智嘅行為嚟嘅，知唔知啊 ？OK， 寧願唔要個老公都唔肯打翻個電話㗎。佢話你咁樣佢唔啱喎，好似有個女人同我講，佢話鄭生我應該同我老公離婚啊！我話你覺得同佢分開辛苦啲啊，定係原諒佢辛苦啲啊？佢咁啊分開辛苦啲，我咁你咪原諒佢咯，係嘛？佢話咁佢唔啱喎，我咁樣都原諒佢，咁我應該離婚喎。我冇應唔應該㗎，乜有離婚離得最應該嘅咩？你使唔使頒個最佳離婚獎俾你啫？係咪？有啲嘢你覺得呢樣嘢係你自己認為開唔開心嘅啫嘛？等於喺街邊有隻狗，你揸住架車，隻狗走出嚟，你可以撞死佢㗎，撞死佢冇人話你唔啱㗎喎，不過你都會停車㗎，因為你唔想撞死佢。你可以啱㗎，你撞死佢邊個話你唔啱啊？但係因為有啲嘢就算啱，你都唔想做嘅。最緊要問下自己想點做。係嘛？唔係講啱唔啱嘅 ，OK， 不過你都唔明嘅，你有排先明。好啦，咁咧希望咧咁多位男士咧多啲氹下個老婆。阿老婆啊，點解你啊？原來你越老越靚喎。個老婆多啲呃下個老公，哇！老公原來你越老越犀利喎。你呃下我，我氹下你，你氹下我，呃下你，好快幾廿年啦，係咪啊？好快死得啦，係咪先？使乜咁認真啊 ？OK， 啱唔啱聽咁多位？啱聽嘛，多謝啊！好啦。仲有一樣嘢講漏咗啊！大家要記住啊，女士啊，我教你個方法啊，千祈唔好成日同個男人咧，即係批評佢咁多，因為咧嗱，尤其是啊，好多見到好多女士咧，成日用錢啊同個老公反面。例如個老公咧，個細佬啊，或者佢媽要錢用咧，你千祈唔好批評佢喎，知唔知啊 ？OK 喎，點解要你俾啊？你細佬唔使俾啊？阿媽佢冇份啊？唔好咁樣，佢潛意識會好憎你嘅，知唔知啊？本來我個孝順仔嚟嘅。陰公啊，娶錯老婆，而家連孝順阿媽都唔得，佢快啲死就好咯，真係㗎。咁唔通點啊？唔通乜都話好啊？我教你一個方法，你可以用下就係、好啊，不過得唔得啊？即係例如個老公話啊，老婆呢層樓幾靚，不如我哋買咗佢咯。跟住你話好靚喎，老公點解咁靚嘅呢層樓？不過呢咁貴，買唔買好啊？佢會覺得你同佢眼光一樣，大家都覺得靚，不過呢個傻妹覺得貴啫，佢唔會同你吵架喎，知唔知啊？但係如果調翻轉，個老公話呢層樓好靚喎，靚有鬼用咩？咁貴唔買，佢好憎你嘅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佢又會覺得呢層樓靚嘅喎，不過佢唔會再同你講啊，佢出街同第二個講，嗰個就叫二奶，唔係同你講笑㗎。所有嘅因果你有責任㗎 ，OK。但係男人都唔好得好多嘅啫嘛，不過今日冇時間講。啊，男人好多好衰格㗎，